中意睇我嘅頻道又或者我嘅影片嘅話咧，記得訂閱同埋撳翻個鐘仔啦。有能力而又想識我嘅話，可以透過 FPS、PayMe、PayPal 經濟上支持一下我嘅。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 MF101。我係 Anakin， 今集想同大家講下呢部 Pentax 17嘅半格菲林相機啊。咁首先就要講明先啦，呢條片咧係絕冇收費同埋宣傳嘅成分嘅。咁喺呢部機推出之前咧，其實廠方咧已經有同我傾過話會搞一啲合作啊，又或者拍片去做 review 啊，又或者有啲活動之類咁樣嘅嘢啦。咁而呢一類嘅口頭承諾咧，亦都不翼而飛，憑空消失，轉嫁咗落去另一位賣身高嘅 YouTuber 身上嘅。咁好啦，唔講太多背景資料啦，直接咧就同大家直入主題，講下關於呢部機嘅一啲用後感啦。咁呢部相機嘅背景資料咧，我就唔會提噶啦，大家有興趣嘅話就自己上網揾啦，因為我都冇收錢要幫佢 sell 嘅，都會根據我哋香港好出名嘅呢個可加可減機制啊，咁我可以讚亦都可以彈，覺得冇收錢可以做呢啲咧，其實都幾開心嘅。當然啦，我就唔會講啲好無理嘅理由嘅，我相信觀眾嘅眼睛咧係雪亮嘅。講咗讚呢部機嘅一啲地方先啦。首先呢部機咧比較薄輕巧，同埋咧都有少少手感質感嘅。大家唔好以為佢望落去好膠咧，其實佢就會做一啲好差嘅觸感俾大家。即係比起另一個 Y 字頭嘅牌子嚟講咧，佢嗰個 design 上邊咧係有落啲心機嘅。即係你 grip 呢部機嘅時候咧，你唔會覺得佢好滑啊。佢某啲位咧都會做到啲手感俾你啊。而且望上去咧，佢上高呢隻 titanium 嘅色咧係有啲 texture 嘅，雖然佢都唔係真係 titanium 啦。咁然後啦，個樣咧係唔係靚仔咧，就真係見仁見智啦。我自己就覺得咧係一般嘅啫。第二樣嘢要講嘅就係呢條手繩啊，原來係好有心思嘅。呢一個狀態之下，如果你將佢 point 去前方嘅話咧，啱啱好咧就會同呢一個鏡頭形成一個最近距離嘅25mm 嘅對焦，25cm 嘅對焦範圍，唔好意思啊，25mm 太近。咁如果大家要影一啲最近對焦距離嘅嘢嘅話咧，就可以咁樣揸住部機先啦，然後咧就另一隻手咧就揸住呢條繩，就將佢放喺你要對焦最近嘅位，假設係呢個 mon 咁樣，咁我就掂住呢個 mon，然後就放低條手繩。咁呢個位咧就係部機同埋嗰個被攝物嘅最近對焦距離就係25cm啦。咁樣咧我就可以校翻呢個鏡頭嘅最近對焦距離，然後咧就 check 多次咁樣。咁但係影嘅時候咧，記得咧就留意翻要用翻佢觀景器入邊裏邊細嗰個框框先係嗰個構圖嘅範圍啦。然後啦就係用呢部機咧個好處咧就係你唔需要有啲咩經驗啊。其實你睇嗰個說明書睇5分鐘你已經識用噶啦。佢係一部非常之適合初心者新手向嘅一個半格菲林相機啦。咁同埋喺而家菲林比較貴、比較少選擇嘅年代咧，你可以影到72張，比較化算經濟化嘅。咁當然啦，半格相機咧唔係一個新鮮事嚟嘅，以前都有一啲半格菲林嘅相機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亦都可以選購嗰啲舊嘅半格菲林相機，因為外觀上咧其實大家都已經好唔同啦，同埋嗰啲相機嗰個價錢啊，二手價錢咧亦都會比呢一部 Pentax 17咧平好多嘅。最後一個我覺得係優點咧，就係佢有閃光燈啦。咁好多呢啲細機咧，其實都未必有閃光燈提供到俾你嘅。呢個閃光燈咧雖然話係有啦，但係佢嗰個最近嘅有效範圍咧，其實都唔算多嘅。咁呢幾點咧就係關於佢嘅優點啦。然後要彈嘅位啦，第一樣要彈嘅真係好差嘅一個使用感，佢嗰個快門掣啊，呢個快門掣咧其實咧係要好大力撳落去咧，佢先有反應。可能會有人話：唉，鬆你又屌，緊你又屌，咁你想點啫？呢個問題，呢部機咁細部，你要好大力撳佢落去。假設真係要影啦，我點樣都會有少少喐咯。因為佢真係要大力過呢個機嘅嗰個樣啊，你明唔明啊？呢部機個樣唔需要咁大力撳落去，但係佢結果係需要啊！我影出嚟好多相咧，其實都係歪咗嘅，因為你喺街嘅時候，你冇可能真係咁樣慢慢揸到實一實先影，你唔會噶嘛。你真係見到有嘢要影你就，但係你撳嗰下永遠都係會歪咗少少、斜咗少少咁樣。可以做鬆啲咯，唯有係咁講啦。我自己覺得太重啦，好影響到嗰個拍攝出嚟嘅嗰個手震嘅成果啊。第二樣嘢啦，就係佢光圈細啦，同埋你冇得控制快門啊，冇得控制光圈啊，咁呢啲都比較麻煩嘅。
嘅。佢有個bokeh mode嘅，咁但係你得3.5光圈，你可以有幾多光入到去咧？咁就其實要講就係呢部機係一部日光機，咁而佢的確喺日光之下咧發揮得唔錯嘅。我自己覺得咧嗰個喺太陽之下影咧鏡頭嘅發色咧，其實係令人覺得好眼前一亮嘅。冇諗過啊，機仔細細咁小鏡片嘅鏡頭都可以做到咁嘅質素，其實都唔錯嘅。都係嗰句啦，就係你只係可以適合喺大太陽嘅情況之下先發揮到佢所有嘅功力啦。咁如果陰天嘅話，大家都睇到啲相㗎啦，其實就相對上好灰啊，影出嚟好 flat 啊，亦都冇乜太大嘅特色啦。所以咧就令我覺得呢部機咧限於佢喺日光下拍攝咧，先至可以好好咁樣發揮。第3點啊，就係佢嘅測光偏暗呢一樣嘢啦。基本上咧，如果你唔係大太陽影嘅話咧，你影出嚟嘅所有嘢咧，如果跟翻佢呢個exposure compensation，如果你 set 做0嘅話咧，你影出嚟所有嘢都係會暗少少嘅。咁呢樣嘢就我覺得差啲啦。即係如果你係本身影出嚟暗少少嘅，不如你寫到明你嗰個測光就 suggest 大家要 push 一級去影，咁可能會好啲啦。如果係唔識嘅新手用家，又或者係第一次用呢部機嘅用家，佢第一筒菲林可能係全部影出嚟都係好暗嘅，咁就使用體驗會差少少啦。然後要彈嘅就係其實佢嗰個機內嘅 viewfinder 咧，係比你實質影出嚟嘅畫面咧係窄少少嘅，即係你影出嚟嘅畫面咧係會比呢個 viewfinder 望出嚟闊啲。咁呢一樣嘢有少少影響嗰個構圖嘅，但係都起碼好過佢唔係話 viewfinder 闊啲影出嚟窄啲，佢調翻轉 viewfinder 窄啲影出嚟闊啲，咁你可以有啲位走盞，我覺得如果可以做得 accurate 少少咧就更加好啦。咁而最後啦，佢影出嚟嗰個菲林嘅成像咧，唔係 exactly 4:3嘅18×24mm嘅，佢闊少少嘅嗰個比例咧，整體咧係介乎於呢一個3:2同4:3之間嘅，都係嗰句咯。你有少少位俾你走盞，其實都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咁整體嚟講啦，呢部機啦，嗰個成像咧，其實就幾銳利嘅，顏色咧亦都會有驚喜嘅。即係作為一部咁細部嘅機，支鏡又咁細，係唔錯㗎啦，我覺得。咁而得3.5光圈咧，勉強咧其實都可以撮到少少嘅景深俾大家玩嘅。咁但係你就真係唔好期望佢可以做到啲好淺景深、大光圈嘅感覺。然後啦，我就覺得呢部機咧係好適合一啲入門嘅初心者去玩嘅。咁而整體嚟講啦，我覺得呢部機咧，假如你唔係大太陽嘅時候帶出去咧，真係廢咗一半功力嘅。除非你係可以行到好近做一啲抓拍啦，即係假如係3米、1.7米呢啲咁樣嘅位，你行到埋去喺人群之中做一啲 street snap， 然後開閃光燈用。咁假如你係喺昏暗嘅環境，又或者係夜晚咧，其實佢都會俾到一啲畫面你睇嘅。咁只不過係你接唔接受到佢係你一定要用 flash 啦，第一樣嘢。第二樣咧就係佢嗰個快門嘅啲 delay 時間啊。咁你接受到嘅話就冇問題啦。最後啦，就想同大家提下啦，關於呢部機咧，佢嘅一啲使用上留意嘅地方啦。首先咧就係其實佢唔係一部好抓拍嘅機嚟嘅。即使你校咗呢一個對焦範圍之後咧，其實你半按快門咧，佢都仲要去將嗰支鏡頭 lock 喺指定嘅位置。咁所以你半按嘅時候咧，佢係會褪出嚟。如果你係好想即刻快拍嘅話咧，我示範一次啦。見唔見到啊？其實大約有半秒時間 delay 左右嘅，見到未？嗱，再做多一次，唔係即刻有嘅嗰個速度嚟嘅，所以如果大家想用嚟街拍嘅話咧，要留意一下佢嗰個反應速度啦。第二點啦，就係記得要 check focus 啊！有時咧，你 focus 完，譬如你影完半身嘅合照咁樣啦，咁然之後咧，你係影下一張你想影街喎，但係你唔記得擰嘅話咧，其實我覺得佢幾好咧，就係 viewfinder 咧係咁啱可以俾你望到嗰個對焦用緊邊個 logo 啊，咁你可以喺嗰個位咧最後 check 多一次。好，第三點啦，就係佢呢個 auto mode 咧真係 auto 嚟嘅，因為佢有分有閃光燈嘅 P mode 啊、夜間 mode 啊、bokeh mode 啊、B mode 啊咁樣，咁但係咧呢啲所有嘅 mode 咧，其實都係要靠你自己去 set 個 focus 嘅。咁但係 auto mode 嘅話咧，佢連個 focus 咧都會幫你自己去決定嘅。咁佢就會由1米去到無限遠去幫你去揾啦。咁所以咧，如果用 auto mode 嘅朋友咧，記住啦，係部機幫你揾 focus，
唔係你自己決定嘅。第4點啦，關於呢部機嘅測光咧，其實係有少少偏暗嘅。咁如果中意影翻出嚟嗰個效果係似你自己眼睇到嘅嗰個效果嘅話咧，記得咧就 set 翻嗰個 EV 咧係去到+1嘅呢個 compensation 啦，因為部機嘅測光咧係比起普通嘅接受程度咧係暗少少嘅。咁最後一點啦，就關於呢個 viewfinder 嘅，因為 viewfinder 入邊咧係有2個框嘅。第一個框大少少嗰個咧，當然咧就係呢支鏡頭嘅嗰個焦距啦，咁即係25mm，其實就大約係37mm左右啦。咁入邊仲有個細啲嘅框嘅，咁但係細啲嗰個框咧，佢唔係咁樣大框，跟住咁樣縮細嘅，佢咁樣一個大框，個細框咧係咁樣歪埋入去嘅。咁點解要提呢一樣嘢咧？就係因為佢亦都同時缺乏咗一個構圖嘅正中間嘅位俾大家去參考啊！如果大家中意影一啲對稱啊，又或者影相嘅時候想至中嘅話咧，好容易咧係會歪咗嘅。即係我自己有試過影幾張以為係至中嘅相咧，其實都歪得比較多嘅，因為你望佢嘅時候咧，你係唔係好知道邊個位係正中間啊？所以咧會有偏差嘅情況出現。我自己嚟講咧，嗰個影響就大啲，因為我比較中意影一啲結構性嘅構圖嘅。用呢部機嘅用家，又或者係想考慮買呢部機嘅話咧，注意一下啦，因為有機會會影響到你平時拍攝嘅習慣啦，同埋構圖嘅準程度嘅。咁今次呢條片咧就暫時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有啲咩心得、意見、想法，又或者你有用開呢部 Pentax 17嘅話咧，記得喺下邊留言話我聽。臨走之前唔記得 like、comment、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我係 Anakin，下條影片再見，拜拜。